門徒補習班今日第四個分享，悔改與信心。對上嘅分享咧，結束嘅時候俾咗三個問題大家思考嘅。第一個問題，四福音之中邊一卷福音書冇提過悔改呢個字嘅呢？當然係講緊原文啦。有做功課嘅好快發現就係約翰福音啦。透過呢個比較咧，係令到我哋更加睇到可能每一卷福音書都有佢嘅特色。而約翰福音冇提到悔改，可能令我哋諗佢會唔會有另一啲嘅表達方法呢？又或者佢有另一啲嘅關注呢？同樣嘅每一卷福音書可能都有佢獨特嘅地方，係咪值得去思考一下嘅？第二個問題啦，悔改呢個詞有冇喺保羅書信出現呢？大家記得第一、二次嘅分享咧，提到門徒呢個字咧，原來係冇喺保羅書信出現過嘅，但係今次唔同啦，係有嘅。悔改呢個字有，但係咧出現嘅出處唔係好多啫。名詞加埋動詞都唔係好多嘅地方出現。咁保羅用呢個字嘅時候，我哋透過上下文去理解嘅時候，會唔會佢表達某一種嘅信息呢？同樣嘅，透過呢個比較突出咗，我哋去留意到保羅會唔會利用其他一啲嘅字眼去表達類似嘅觀念呢？係值得我哋思考嘅。好，第三條問題亦都係今日嘅焦點，悔改同信心有咩關係呢？如果大家細心留意翻，其實對上一次即係第三次嘅分享咧，其實個標題其實已經預告咗今次其中一個重點啦。悔改信心嘅起點點樣有咩關係咧？悔改同信心，我哋由門徒呢個字開始先。門徒 disciple 或者 mathetes 呢個字，好啦，點樣成為門徒咧？當然離唔開悔改嘅。我哋嘅印象之中，福音書提到呢樣嘢嘅，稍後又會見翻啲經文噶啦。咁我點樣由悔改就跳到門徒呢個身份咧？當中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信或者信心，呢個亦都大家知道啦，係整個信仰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核心部分，信心。而咧悔改同信心有咩關係咧？今日我哋會初步俾一個簡單嘅觀察同埋結論大家先。悔改經過信心可以成為門徒。聖經講到明噶啦，要悔改信福音，喺福音書裏邊特別明顯嘅。要悔改信，當然我哋信嘅主耶穌基督啦，先至可以成為門徒。好啦，做咗門徒嘅時候咧，請問仲需唔需要悔改咧？大家如果你了解悔改嘅基本意義，即係對上一次分享啦，就係有關乜嘢？悔改即係心思嘅改變，就唔係強調行為的改變，係心思嘅改變。當然啦，亦都牽涉到結果子嘅觀念，呢啲嘢係另一個嘅題目，遲啲稍後再分享啦。好啦。作為一個門徒，你記得咧，呢個名詞本身都同個動詞好有關係嘅。Manzano 呢個就係門徒嗰個動詞，其實原意即係學習或者愛學習，或者繼續嘅學習。而學習啲乜嘢咧？當然啦，以耶穌做榜樣啦，亦都唔係單單佢嘅榜樣，仲要耶穌講嘅教導、教訓。我哋要根據耶穌嘅榜樣同埋佢嘅教訓嚟到學習。咁當我哋去望清了解耶穌嘅教訓嘅時候咧，我哋自然咧就會開始對我哋過去嘅經驗、過去我哋嘅習慣、我哋所認為啱嘅嘢咧，可能就開始有衝擊啦。開始咧，我哋需要改變啦，所以就心思嘅改變咯。呢個喺門徒嘅經歷裏邊，我哋特別係福音書嘅記載咧，你發覺咧門徒跟住耶穌咧，佢都好多嘅挑戰嘅，喺思考方面，喺價值觀方面，佢哋都一路嘅學習改變嘅，亦都稍後未來都會提到一啲嘅具體嘅例子俾大家知噶咯。大家先預告咗俾大家聽先啫。好啦，我哋要繼續嘅學習，作門徒嘅都繼續學習。喺學習裏邊咧，我哋發覺咧，我哋心思繼續嘅要改變，咁先至成為一個合神心意、合耶穌基督嘅心意嘅門徒。好啦。悔改同信心係咩關係咧？初步講咗啦，由悔改、信心、悔改以至到信。如果你睇翻經文嘅表達咧，我哋要悔改先至信福音，悔改信靠耶穌基督。無論係馬可福音或者使徒行傳都提到嘅。你留意下咧，我哋可唔可以信耶穌或者信福音而唔悔改嘅咧？當然你可以咁做，但係呢個咧就我哋所講嘅頭腦上嘅知識，純粹知道或者信嗰樣嘢嘅存在或者真實，但係冇悔改嘅心。呢個信係同唔係神所期望嗰個信，亦都唔係引致有得救有生命嘅信。真正嘅信係有悔改嘅信，亦都有類似嘅經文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。成個新約裏邊咧都好有啲嘅同悔改有關嘅經文，大家可以查證一下嘅。同樣嘅係咪咁嚴重咧？你睇翻耶穌其中喺路加福音都提到耶穌話我哋唔係召義人悔改，係召罪人悔改嘅。但係你留意下耶穌咁講，佢唔係話召義人入天國。亦都唔係召罪人入天國，而係先悔改先。當然唔係唔需要入天國唔係唔需要有永生但係你發覺咧個重點咧，先有悔改先。可想而知佢個重要性，而且再睇埋呢句說話，都係路加福音。耶穌話咧，我告訴你們，不
不是的，你們若不悔改，都要如此滅亡。嗱，嚴重到咧係唔悔改要滅亡。當然我哋睇翻段經文嘅上下文啦。咁所以咧想大家留意到經文嗰個特色，透過經文，透過呢啲嘅特點咧，我哋知道嗰個嚴重性悔改，悔改同嗰個信心嘅關係啊。初步俾個結論大家先啊，未來嘅慢慢多啲嘅去探討同埋啲實例俾大家睇。從呢度咧，今日先俾大家睇到信心嘅其中一個特質。嗱，過去咧我哋一講信心，我哋好強調咧有憑信心得救，唔靠行為。但我又知道咧唔係咁簡單嘅喎，信心係咪真係乜嘢都唔使做咧？就咁信就得咧？今日咧呢個嘅提示咧就先俾一個嘅建議大家。其實咧原來呢個信心，我哋唔需要咧自己去憑住我哋嘅經驗咧去聯想好多嘅解釋，點為之信，點為之信心。有時透過經文嘅鋪排咧，已經好簡單清楚表達到悔改同信心有一個密切嘅關係。今日我哋話信耶穌得救嗰個信心係點樣嘅信心咧？原來咧可以透過經文嘅表達，幫我哋了解到係一個有悔改嘅信心，一個包含悔改嘅信心。呢個就係信心嘅第一個特質。另一個嘅表達方法，呢個信心裏邊咧係包含咗悔改。今日我哋憑信得救，其實係一個悔改嘅信。當然仲有其他嘅特質，今日只不過一個開始啫。好啦，我先俾個新嘅挑戰大家。今次呢個挑戰咧，可能咧你平時未必留意到嘅，需要查證一下喎。挑戰大家善用現有嘅科技咧，即係話咧係睇下網上邊可以好快嘅揾到啲經文，幫大家去驗證一下呢個嘅建議係咪啱嘅咧？大家覺得有冇值唔值得去思考咧？大家有冇留意成個新約？淨係記載咗咩咧？神透過個僕人咧呼喚咧未信耶穌嘅人，我哋悔改嘛。我哋成日話要悔改信福音悔改得救。但係咧留意下，其實新約反而咧係冇特登要我哋認罪先至得救嘅。你留意下，佢冇鼓勵啲未信嘅人去認罪嘅，而係反而鼓勵啲未信嘅人去悔改嘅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咧已經成為咗口頭禪習慣咧，叫做認罪悔改。但係有趣嘅地方，新約咧冇刻意提到要先認罪，好得意嘅，佢就用咗悔改呢個字。點解咧？咁樣嘅做法有咩含義咧？或者我呢個咁樣嘅觀察建議係咪正確嘅咧？挑戰大家做一做功課，搜尋一下，未來同大家咧去進一步嘅思考同埋探討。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咯噃。